咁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叫做 Tiny 微影60號啊。咁你上一次依家係 Tiny 微影嘅89號啦，咁啊而家係正式係 KMB 60號啦。咁啊時間關係呢，緊講嘢啦。咁啊打開佢先啊，等我一陣啊。好難開啊！呢一架車。入翻呢個微型膠袋啦，咁啊已經係退役咗啦，大家放心啦。好明顯呢個係舊車嚟嘅，我唔記得咗嘛。咁啊路線呢，就係171去海鹽半島啦，咁啊車牌 PH1344咧，有輪椅啊，好似都係用輪椅嚟做對比嘅喎。咁啊車牌2010啦，係啦，咁啊上面都有 KMB 啦，係啦，咁啊係 XM 嘅咩啦，係啦，行得好順。咁啊又攞翻呢，攞翻呢上一次嗰架車啦。238B 嗰架車係咪都係用輪椅嚟？你會見到呢兩架車係唔一樣嘅。你會見到呢兩架車係唔一樣，一個係 KMB 89號，一個就係 KMB 60號。咁都係唔順啦，係啦，都唔使講啦。咁啊對於架微影嘅 Tiny 微影60號咧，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跟住咧，記得嚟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